係係一間有嘅，我哋咁多男演員一齊企一個先係啊，係試下先啊，大家扶住佢哋係。嗱，而家試一試睇下呢個得唔得先？嗱，好嗱，要見到樣影到相嘅嚇，係啦嗱，如果你影唔到相好危險㗎嘛，會搞你嘅向左。好嗱，影咗相先。哇，好，我哋俾阿馬明、阿嘉穎同埋阿師傅影咗相，睇俾啲掌聲，我哋企得咁穩實先啊！好，其他就加油！好嗱，估唔到阿嘉樂啲手部咁犀利嘅，你嚇，啲胡鬚一樣㗎。哇！你睇啲你啲 fans 尖叫啊！哇！阿左都係啊！好得啦，咁啊，我哋呢個打好個裝啦。喺呢個時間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要大家就係鬥企得多人上去嘅。3個係基本啦，如果加埋你啲女隊員嘅話，又得唔得咧？即係譬如好似着住高踭鞋嘅思穎啊，仲有阿迪欣咧，可唔可以加埋入去咧？咁啊呢邊又係啦，阿思琪姐、思琪妹，阿嘉文咧就行好啲啊。咁我哋逐對嚟。請阿左同埋阿嘉穎猜包剪，特定下邊個行先係啦。係啦，大家一齊剪啊！好，你邊個先？你可以揀邊個學玩先都得嘅。揀嘉穎先，好，俾掌聲鄭嘉穎個組。佢哋有1分鐘時間去砌呢個人肉嘅鐵馬尋條裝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嘉穎即刻同師傅商量下啦。我要交啲咪俾佢哋，等我哋睇下講緊啲咩先得。好嗱，咁啊啲時間你哋睇下點樣啦我睇你隻腳。而家可以練第一隻，1尺停1尺好嘅。好，咁啊，正話我聽到佢要求啲女仔除鞋嘅。好。我都想難啊呢個盒。得，冇問題㗎，呢個可以承受到咧，起碼500磅嘅係。唔係啊，我哋點啊？我哋自己。係啦。已經好擠迫啦。好嗱，你研究下佢哋嘅策略有咩優點，有咩缺點啊？跟住女仔點樣加落去啦嚇？好，我幫你揸住啦。首先唐詩詠，俾掌聲詩詠先。好啦，跟住咧而家成功企咗4個人啦，再可唔可以加多個？你想加邊個啊？嘉穎？是但啊，咁啊加好嗱，咁啊佢哋4個人喺呢邊啦，阿左你哋可以啦。嗱，一陣間啊，初試過嚇。好啦，睇下鐵馬尋橋呢邊咧，向左咧，呢邊咧就係先咧就係阿嘉樂點解唔啲女仔上先咧？女仔輕磅啊嘛。哦，女仔輕磅先嘅，嗱而家策略上面有唔同啦。聽到咧就係瑩瑩咧就係嗌得最大聲。帶隻鞋點踩上去咧？你話？而家最後咧湯瑩應該係叫男仔好聽啲。影相先啊！好，我哋揸住啲咪先嚇，好。暫時嘅最高紀錄都係4個啫。好，望住影張相啦。而家呢邊都係4個。好，嗱一個頂住，睇下可唔可以加埋思琪妹上去啦。揾唔揾到個位啦？思琪妹一級一陣上去啦。好，呢邊有5個 ，OK， 搞掂。阿嘉穎，你哋可以有機會嚟過5個㗎，你試唔試下？阿嘉穎。好，嚟俾啲掌聲，唐詩詠話好，阿嘉穎話未好都佢都好咗啦。好，睇下點樣5個，我哋俾啲掌聲你先好嘛？嗱，最後一次機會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咧，真係有多過5個。首先咧就係見到阿定欣咧就係學冷雞裙。好啦。好。你啲嗰對鞋抌咗佢啦。好得 ，OK， 好啦，大家都表現好好啦，呢個只係第一個遊戲嚟嘅啫。第2個遊戲方面咧，咁我哋邊個贏咧？我哋依家問下監射知啦，大家睇下問下我哋嘅編哥啊，一陣間佢睇住晒㗎啦。第2組遊戲咧，我哋都會分開一組組咁玩嘅。咁啊，正話嘉穎玩先啦，今次咧就輪到阿左呢邊咧，就係你哋玩先啦，好嘛？咁啊喺呢個劇裏邊咧，我哋就成日聽到咧，阿 King Sir 咧有個做人嘅宗旨啊，就係有10個中文字組成2句嘅。咁呢句對聯咧，就今日我哋就擺咗喺呢一度啦。呢度啊，鐵馬尋條嘅寶箱入邊咧，就係請阿向左嗰度咧，就幫你揾翻其中1句出嚟嘅。